Hello， 大家好，歡迎返到嚟首爾旅行嘅第3日。咁咧，我哋一早就去咗麻浦區嘅一間 cafe 嗰度食早餐。呢間 cafe 咧其實都幾大㗎，一共有9層，每一層咧都有唔同嘅特色。譬如話有一啲層數咧只係俾人去溫習，唔可以講嘢嘅；有啲層數咧就有啲特別啲嘅餐廳，咁有啲層數咧就會有一啲俾小朋友去玩嘅空間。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去8樓，咁最主要都係一啲輕食啊、咖啡咁啦。咁但係我哋嚟咧，其實重點唔係在於食嘅，係在於個環境。因為平時如果你想去一啲有看江景嘅餐廳，可能要提早好多 book 啦，又或者閒閒地都可能要200-300蚊一個人。咁但係呢一間 cafe 呢，你就可以一路食早餐，一邊靜靜咁樣觀察一下漢江朝頭早繁忙嘅景色啦。食完早餐之後呢，我哋就去咗南大門市場嗰度行下。咁咧，其實南大門市場有好多唔同特色嘅嘢賣嘅，譬如話係一啲當地人會睇嘅一啲家具啊、床鋪啊，又或者進口嘅貨啦。然之後外國人嚟到，可能就會買一啲傳統嘅手工藝啦。同一時間，如果你嗰日咁啱係肚餓嘅話呢，都會建議你行下呢一條出名食拌飯嘅街。咁你會見到我哋一路行呢，其實左右兩邊係有唔同嘅店，而且重點係佢哋每一間嘅鋪頭上面呢，都會有一個牌寫住話，我上過電視㗎，好出名嘅，你快啲嚟食啦咁。都的確係有好多當地人喺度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試下。咁但係因為我哋嗰日諗住去完南大門市場呢，就會去仁寺洞嗰邊食午餐，就冇試到啦，淨係去行下街睇下嘢啫。講起仁寺洞呢，可能以前大家都淨係會去嗰一條仁寺洞嘅街啦，同埋去人人商場嗰度食下嗰個便便咖啡。咁只不過呢，而家仁寺洞隔離嘅益善洞都有好多嘢行，所以我哋都會建議大家 group 埋同一日去行晒呢兩個地方嘅。好，話咁快呢，就嚟到 lunch time 啦。咁呢，我哋今日就嚟到呢一間叫做 Sariwon Bulgogi 嘅餐廳。因為我哋去旅行通常就唔會食到每一餐都超飽，希望可以分開幾餐試多啲唔同嘅味道，所以呢，就淨係嗌咗1人份嘅烤排骨同埋一個傳統嘅韓式拌飯。咁當然啦，嗰啲小菜啊、拌菜都係佢哋免費提供嘅。咁老實講，我就唔係一個食評家，唔係好識得講佢嘅味道啦。不過用好平白嘅語言去表達呢，就係佢肉質好腍啦，而且有少少鹹甜嘅味道。咁因為有姐姐幫手去烤，咁亦都唔會話烤到好老或者烤到太燶好熱氣咁樣樣。咁如果大家經過仁寺洞呢一區呢，我哋都會推薦大家嚟呢度試下嘅。咁食飽飯呢，我哋就要去行下街睇下嘢啦。我哋轉個彎就已經嚟到益善洞呢一度，咁啱佢有一個 pop-up exhibition， 我哋就走入去八卦下啦。咁其實呢，佢個展覽嘅名就叫做 Extra Lucky Make a Wish。咁其實呢，佢係楞埋側邊嘅一間商店去賣 merchandise， 另外再楞埋側邊嘅一間 cafe 去做期間限定嘅一啲食物。咁你可以想象都係迪士尼咁樣會插一個牌上去就係噶啦。只不過我覺得呢個展覽呢係幾有心機嘅，因為佢除咗用文字去介紹呢一個角色背景之外呢，仲擺咗好多佢一開頭創作呢一個角色、創作呢一個故事嘅手稿，亦都有擺一啲佢未來希望走嘅方向俾大家睇。咁都係幾特別嘅。睇完 pop up 之後呢，就行到嚟呢一條好出名嘅充滿 cafe 啊、小店嘅一個街道啦。其實韓國嘅 cafe 呢，真係開到周圍都係，有時間間經過都見到，覺得好靚，唔知點揀好。咁呢，我哋嗰日就好彩，咁啱經過一間新開嘅叫做小夏鹽田嘅 cafe， 有位喎，我哋就入去睇下啦。咁其實咧，呢一間 cafe 係專賣韓國而家好興嘅海鹽麵包嘅，咁佢就有好多唔同嘅口味啦，而佢入邊提供嘅一啲飲品呢，都係同鹽相關嘅。
我哋呢就嗌咗一個焦糖果仁口味嘅海鹽麵包，仲有一個海鹽檸檬特飲 share 嚟食。呢間鋪頭其中一個特別嘅地方呢，就係有提供一個鉸剪俾你剪開個包，咁你 share 食嘅時候呢，都會容易啲。好，又係還前面嘅時間，俾大家睇下入邊究竟係點嘅。個包上面嘅果仁呢，仍然係 keep 到脆卜卜嘅，所以如果你好似我咁好中意食 nuts 嘅朋友呢，應該就會好中意啦。咁但係我哋就覺得佢入邊嘅醬呢，稍微多咗少少，食嗰陣呢就會比較撈舊，同埋因為本身係 sell 海鹽麵包噶嘛，咁呢一個就可能稍微重口味咗少少，令到嗰個海鹽麵包有啲失色。只不過嗰個檸檬海鹽梳打呢，都係幾好飲嘅，同埋咁啱佢比較清新，就可以 balance 翻個口感同埋味覺啦。咁呢，我哋今日嘅最後一站就係東大門啦。咁相信好多人拍東大門呢，都會係去睇下東大門嗰啲衫嘅批發市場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兩個對呢樣嘢都未去到話好有興趣，咁所以呢，我哋就決定集中去 DDP 嗰度行下，睇下有冇啲咩特別嘅展覽啦。咁呢，好多人嚟到東大門設計廣場呢一度，通常都係影外圍嘅建築設計啦。但係其實佢入邊呢一個位呢都值得影嘅，因為我睇嘅時候就會諗起另一條之前喺 YouTube 度睇過嘅片，有講到建築嘅 compression 同埋 expansion 係點樣令到走入去嘅嗰個客人或者觀眾會覺得有一種更加大嘅空間感。咁有興趣嘅話呢，你都可以去睇下嗰條片啦。咁入翻正題先，其實東大門設計廣場除咗有唔同嘅展覽呢，如果你哋係想買一啲特別啲嘅手信俾身邊嘅朋友，都可以考慮嚟喺呢度睇下嘅，因為佢有時都會有一啲期間限定嘅 pop up。譬如話今次呢，就係有一個放咗工嘅狐狸啦，咁你會見到佢都會即係特登設計到係好似嗰個人嘅辦公室咁樣，然後有好多好得意嘅文具啊，有一啲 accessories 啊，有啲家具可以俾你買翻去。咁啱呢，我有朋友都係文具控，所以我就買咗一啲貼紙同埋 postcard 俾佢哋做手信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呢，就去到呢度先啦，順便俾你哋睇下我哋嗰一日嘅晚餐。咁我哋下一條片呢，就係我哋呢一個韓國首爾自由行 vlog 嘅最後一集啦。我哋最主要呢，就會去江南嘅一個大型 shopping mall The Hyundai 嗰度睇下，另外仲會去弘大同新村嗰度 shopping， 同埋食下街頭小食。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就記得要 CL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遲啲再見啦，拜拜。